呢隻翻嚟有梁榮忠、Elman 仲有 Patrick 嘅。咁話說咧，咁啊早一段時間啦，都係最近嘅啫。咁啊 Patrick 咧就喺我哋嘅群組就話：喂，我最近多咗個新嘅收藏興趣。我話咩啊？就係嗰啲玩嗰啲車仔啊，細細架嗰啲咧，金屬嗰啲啊。我話冇聽過啊 Patrick 中意玩呢啲嘅喎。咁我當然即刻好好奇啦，點解你無端端入坑咧 Patrick？係啊，因為俾啲師兄讀到啦，因為有次去啲朋友屋企度，見到佢好多車仔咁樣樣，跟住見到啲車仔咧，即係舊時細個我都有玩嘅，即係或者我都有買開，都係啲 Tomica 啊嗰啲咁啦。咁但係而家啲發展到咧，真係咧咁細架嗰啲 Tomica 嗰啲車仔1:64咁樣咧，哇！嗰啲拉花靚到真係不得了，即係咧印啊印得非常之好啦，跟住咧就非常之精美啦，有啲咧直情咧。係嗱，你都知我有時買玩具翻嚟咧，係得個草字就唔開噶嘛。喂，佢而家成出到咧係咧，成個 packing 咧都已經係嗰隻車仔喺上邊。咁跟住咧你就唔使開噶啦，即係你 Tomica 有盒裝嗰啲車仔嘅話，你都要開嚟睇啊。佢而家呢個 packing 咧直情咧係架車仔咧 display 埋出嚟噶啦。喂，咁就啱我啦，直情咧即係掛喺度咧，得閒就欣賞下就算啦，唔使話即係真係落去台度推下噶嘛。即係直頭可以係嗰啲碌推唔喐都得嘅，因為你都唔開出嚟嘅。係啊，其實係㗎，但係咧，我又同嗰啲師兄傾偈咧，佢又話俾我聽，哇唔係㗎，邊啲車仔咧佢好推啲嘅啲碌咁樣，有啲車仔咧就話嗰個太貼地啦，就會刮花個底㗎咁樣，原來真係好多學問喺度㗎。有啦，有好多種㗎。呢啲我真係一竅不通啊！你同阿 Elman 慢慢傾啊，Elman 就熟啊呢啲。係啊，即係玩車仔，哇！我覺得玩車仔真係博大精深嘅嘢嚟。係啊係啊，即係車仔就有啲話好唔好推，即係有啲車仔咧一定係要推得好順嘅。係啊，有啲車仔咧佢設計咗出嚟咧，你係連推都推唔喐嘅。係啊，幾種啊，好多玩法啊，呢啲真係好誇張。咁但係你邊一樣係吸引啲玩家多啲㗎？樣樣都有㗎喎，車仔真係超大市場。如果你話真係要講咧，係同埋即係大家估唔到啊，原來咧車仔咧，嘅品牌啊，即係做嗰啲，尤其是嗰啲1:64嗰啲細車仔嘅品牌，香港算係數一數二多呢啲品牌發跡嘅地方嚟。發跡即係你意思係嗰啲生產商啊？係啊，大家估唔到咧，即係可能我哋玩開合金啊，或者係其他，譬如1:6啊咁樣，我哋唔玩車仔唔知，但係我玩車仔嘅師兄就了解，原來咧，香港真係最多出車仔嘅品牌嘅地方，仲多過日本。即係日本可能就係即係 Tomica 啦，咁 Tomica 咁即係泰卡拉 Tommy 啦，咁佢有 Tomica 同埋有 Tomitech 兩個品牌去出啦。但係香港係好多個嘅，香港好多品牌嘅。外國嘅代表就 Hot Wheels 咁樣啦。係啦，咁 Hot Wheels 又唔同啊。Hot Wheels 個玩法就係其實 Hot Wheels 係如果喺玩具呢個界別啊，如果將車仔擺落去玩具界別咧，Hot Wheels 又算係差唔多呢個世界上最多人收藏嘅玩具。係啊，平平地2蚊價，即係加幣咧2蚊價，哇！但係好多人買嘅，發覺。係啊，同埋 Hot Wheels 有好多條 line 嘅，所以咧有啲 line 咧係即係我哋喺玩具反斗城見到，有啲 line 唔得嘅，一定要上網揾嘅，有啲咧要抽嘅，有啲要成嘅，即係好多款嘅。佢連即係早幾年好興嘅 NFT 啊嘛，唯有。係啊。Hot Wheels 其實佢係有出過一隻 NFT， 係啊，咁咧就係有網上有個虛擬車啦，咁你啊買嗰個虛擬車，咁啊但係咧佢係有一 pack 一 pack 咁買嘅，即係好似抽卡咁樣，係啊。但係當你買夠，即係買中咗，如果裡面你買咗一 pack 翻嚟，其中抽中咗一架咧，係嗰啲叫 super rare 嘅車咁樣，可能得1-2% 咁樣咧，你可以咧換翻架真實嘅玩具車俾你，實體嘅玩具車你可以換翻出嚟。係啊，好多玩法嘅。喂，咁呢個世界有冇人真係收藏晒所有 Hot Wheels 嘅曾經出產過嘅車咧？應該冇啦。如果咁樣，有好接近收藏晒，未到晒咯，即係可能係99.9% 嘅，就可能差某幾架咁樣嘅，即係超難揾啊，或者係已經係天價。因為有啲 Hot Wheels 有啲車咧，即係又係嗰啲咩超級絕版啊，定唔知點樣嘅原型車啊咁樣，可能講緊係要
十幾廿萬美金一架。因為我成日係都懷疑咧，譬如你講緊 Hot Wheels 又好啦，又或者 even Bandai 都好啊，咁咧究竟嗰間廠自己有冇儲得齊啊？即係都成疑問啊！譬如冇咯， Bandai 出咗咁多款嘅玩具，佢自己有冇儲齊嘅咧？我都會質疑嘅。其實講真，因為咁多年咁多款，有冇可能齊啊？即係其實係冇嘅，我覺得。冇啊，我覺都覺得得咧，冇。即係係啊尤其是係以前嘅玩具公司咧，即係耐歷史嗰啲咧，即係譬如 Hot Wheels 又好嗯，Bandai 又好，更加係冇可能儲得齊。因因為佢哋嗰個年代咧，即係佢哋即係講緊可能幾廿年前，佢哋冇嗰個概念係啊，我要將呢啲收藏，第時拎嚟展示嘅，佢冇呢啲咁嘅概念啊。總言之，佢哋都係做生意嘅。哦，呢扎嘢舊啦，都冇用噶啦，咁啊抌咗佢啦嚇，或者你揾人要咗佢啦，唔好壓住個倉啲位啦咁樣，可能會係咁樣咯。同埋上網咧，如果你買一啲比較罕有嗰啲咧，好多時候咧又好似玩錢幣咁嘅咋，有啲可能係錯體嘅，即係咧話哦，可能佢出錯咗啲某啲部件啊咁樣樣啦，咁跟但係錯體嗰啲咧有啲流咗出嚟嘅喎，但係嗰啲咧如果你係廠嘅話咧，錯體嗰啲即時個帽都抌咗佢啦，燒毀噶嘛係。係啊，咁但係反而嗰啲錯體嘅，有啲人去揾咯，特別去揾呢啲咁嘅，即係超級罕有、超級珍藏嗰啲嘅車仔咯。嗱，嗰個其實咧今日好想問一問阿 Patrick 嘅，咁你話你哋點解無端端失驚無神問我哋啲車仔嘅？就因為有個朋友帶你睇一睇，哦係啊，跟住你就愛上啦。喂，大佬啊，咁你一定有個誘因噶嘛，而唔係咁樣噶。咁所以我好想同大家傾下咧，喂，究竟你儲一類型嘅玩具啊，你嘅入坑指標係乜嘢？嗱，譬如我識有一個朋友咧，佢就好簡單嘅啫，電視一定要有電視嘅卡通片 back up。一定即係要有一套片集先嘅，而嗰套片集當然要佢中意啦。佢要中意呢一套卡通片之後，佢先至諗下啊，我會唔會儲呢一套動畫裏邊出嘅玩具？即係佢嗰個入坑指標就係一定要有動畫 back up 嘅。有啲咧就話唔緊要，佢淨係睇個設計師，只要係呢個設計師嘅，佢就會買啦。咁個個都有啲唔同嘅指標噶嘛，咁 Patrick 究竟我就開始我對你有啲陌生啊，你儲玩具嗰個入坑指標係乜嘢嚟嘅咧？你知我都即係咩都儲下，咩都睇下，咩都玩下咁啦。我又諗唔到有啲咩特別嘅指標，但係咧嗰一排，即係譬如我嗰一排突然間見到，咦嗰架車仔好靚喎，跟住我就會不停咁上網 search 啦。咁你知道而家用電腦嘅話，你一 search 佢就有啲 digital footprint，佢之後就不停咁派俾你噶啦嘛。咁我咧就不停咁見到嗰啲嘢啦。咁但係咧就之前啲人成日都用嗰個 term 就話要解讀啊嘛。即係咧我就中咗毒啦。有時夜晚咧都喺度熄晒燈咧，都喺度睇下哇邊架車靚咧，邊架車靚咧咁樣。咁我最主要都係睇下佢覺得靚唔靚啦，同埋咧即係即係係唔係呢一刻我真係好想擁有佢，跟住同埋唔 afford 得起。咁如果係嘅話咧，我都會即係盡量買到嘅話都會入手啊咁樣咯。咁啊見到喺即係網上邊買又易啦，而家喺嗰啲二手嘅網站買又易啦咁樣，所以近排都入咗呢啲咁嘅車仔買下咯。所以阿 Patrick 嗰個入坑指標就應該係眼緣啊，合眼緣就 OK 啦。都係，因為譬如 Elman 咧 ，Elman 就另一種啊。譬如Elman 中意玩朗膠，佢就對嗰一個即係嗰一種類型嘅玩具咧就着迷噶嘛。係咁我就根據嗰個玩具嘅類型去入坑噶嘛。咁即係變咗個個都有啲唔同啊。咁啊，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不妨喺留言區度講下，究竟你用咩指標去入坑？嗱，我就好簡單嘅啫。我第一咧，我通常入坑啊，就一定係要好玩啊，即係嗰件玩具咧要好玩啊。如果唔可以，我即係見我開咁多箱，我成日都好強調嗰一句噶嘛，即係要攞上手好玩，我特別開心啲噶嘛。咁因為我會重拾翻我童年嗰個回憶啊。我僆仔時代玩玩具就攞上手硬牙嗰啲玩法噶嘛。咁但係而家啲玩具你係唔捨得咁樣玩噶嘛。咁所以我對嗰啲咧就變咗係另一種啊，即係未必係玩，係欣賞咯。咁所以咧嗰啲我未必會隻買噶。反而如果要儲齊條 line 嘅話咧，就係真係玩得嘅。咁我真係出一隻買一隻，出一隻買一隻，咁就可以我哋攞上手玩，即係要
有咁樣嘅元素喺度，我先至會喜歡咯。即係呢個就係我自己最簡單啦。總之玩得嘅，可以我哋玩嘅。又好似或者而家成日話啲回憶翻晒嚟啊嘛，係香港唔知邊一區夜晚有啲人係咁又玩翻爆旋陀螺啊嘛，而家哦，係啊係啊，睇到啊，係啊，我真係又拗晒頭，又翻嚟電視我又唔敢肯定電視係咪有電視劇做。總之而家夜晚有啲人咧就喺嗰度啊玩爆旋陀螺喺度比賽，好嘢喎！咁幾時就到？好似話唔知喺屯門碼頭附近啊嘛，係就係屯門碼頭啊嘛，因為揾日過去望一望先得，即係過去望一望。咁因為咧，咁啊爆旋陀螺幾時又到四驅車咧？咁即係呢一類型啲舊玩具咧，永遠隔少少時間，佢又翻嚟一次嘅，即係好得意嘅。咁嚟緊會唔會？咦？跟住會唔會又大家會中意玩翻？可能係芭比公仔，又或者係另外嗰啲即係唔同類型嘅曾經 hit 過嘅他媽哥池咁樣，會唔會又翻嚟一次，又變翻個熱潮咧？咁但係而家夜晚啲人喺呢度叫做鬥陀螺咧，我覺得都 OK 啊。咁起碼大家都出去揈下個陀螺先啦，係咪？係啊，我幾驚係嗰啲咩啊？喂，不如我哋上網啊，即係每日有一隻虛擬嘅抌出嚟令咁得唔得啊？而家唔係會真係要落場抌啊嘛，咁啊爭好遠啊嘛。咦係喎，即係本就去屯門望一望，屯門碼頭買 Elman 係嘛？係啊，聽人講係屯門碼頭。係啊，我見到啲相咧，影晒即係一個個攤位咁樣咧，個個都帶支燈過去咧，咁樣好正嘅喎。即係真係估唔到啊！但係我對陀螺我又唔係好熟啊嘛，即係嗰個爆旋陀螺類型我唔係超熟啊嘛。因為我睇嗰啲人好多架撐㗎，好厲害，係㗎，好多嘢㗎而家。係啊，咁等於咧當年啲人玩四驅車咧，同爆旋陀螺係要有一個工具箱㗎嘛。個工具箱咧就將啲零件拆開晒一格格，即係屋企嗰啲書咧都冇分得咁清楚㗎。即係分門別類，佢啲零件分得好清楚，然之後佢要換啲咩零件咧，佢好熟手就攞出嚟，跟住就換可以裝換咁樣啊嘛。哇，好厲害！我搞到我都想即係要嘗試一下，睇下點樣玩先得。好，等你又開箱爆旋陀螺嗱，所以另一個入坑嘅指標咧，又可能就係佢係一個熱潮。係呢個絕對係啊，當譬如我而家見到有人喺屯門碼頭玩，跟住可能咁啱，我哋又試下先咁啊！係啦，即係我哋又試下先，或者經過屯門碼頭，我哋過去望下，咦，又真係幾開心喎！跟住佢就變咗入坑啦。佢未必一定係中意玩具，可能佢係見到變成一個熱潮，佢就去玩。嗱呢一類型咧，我反而覺得係最多。啱啊。係啊，我正想講，哇！你咁樣講咧，我就諗起啦，應該係即係嗰排興啲乜咧，我就會沉迷啲乜嘅可能。呢個有似你玩似你嘅性格嘅啫。見到多人玩啊嘛，跟住啲人多人講啊嘛，咁你又好想 be part of it 喎，即係或者人哋講嗰陣時候，你又唔想插唔到嘴喎。咁咧我就係人哋嗰排玩咩咧，我就會玩咩啊咁樣。即係只係跟咗嗰個潮流行。有啲嘅，有啲係。咁當然啦，我成日覺得潮流嘅嘢永遠都會有一個即係周期性嘅，佢有上自然會有落嘅。係啊。舉個實例，譬如高達都係噶嘛。你當然咧，你話打 G Gen 嗰啲另計啊，佢日日都要有高達噶嘛。你嗰日唔攞出嚟玩過，你唔得嘅。咁嗰啲唔計啊。咁如果你計動畫嚟講，佢真係有上落嘅。咁你有動畫出嗰排，真係 hit 啲噶嘛。嗱，譬如由水星魔女又好，甚至乎再之前鐵血孤兒或者最近嗰度 G-Crux， 佢一定係出嘅時候你就個禮拜講，日日講，咁然之後完咗之後，水靜河飛，而家仲有冇人講啊？冇啦，即係會變翻去講模型咯，又或者咁啱有電影上啦，咁閃光上電影，跟住你又講下，咁講完之後又係。即係唔講噶啦，咁又講翻玩具咯，即係講翻嗰啲高達模型咁樣咯。所以即係題外話 Bandai 呢一個策略係幾勁嘅。佢講完套動畫，跟住講下玩具，講完玩具講下超合金，講完超合金講下咩？你永遠都離唔開佢嗰個食物鏈㗎，即係永遠都離唔開結界嚟㗎。你跌咗落去咧，佢每日都會有啲嘢餵俾你嘅。你聽我講呢啲啊，跟住你就入坑噶啦，即係呢啲阿 Patrick 就一定中晒噶啦。
中啊！佢又講啊，我又嚟係咯，冇理由我唔識嘅，點都要睇下先。係啊，咁所以咧，都奉勸咁多位要唔好衝動消費，要精明消費。係或者咧甚至乎阿 Patrick 又好啊，因為我都好啦，我哋都會係買之前咧會做啲研究嘅，即係做啲 research 先嘅，就唔係話真係嚟咧就買一股腦兒咁樣買就唔會嘅，要真係睇多啲。點解咧？因為我覺得你通過去叫做即係揾啲資料，甚至乎我哋叫做研究呢個過程咧，係會幫你冷卻翻你嗰啲衝動嘅。咁如果你研究完之後，你都仲想買咧，咁你就買啦，因為你好想買，即係真係中意啦，你研究埋噶啦，咁你就真係中意，咁咪買咯。咁但係如果只係見到我行過屯門碼頭，見到有人玩得幾開心，跟住我就買兩個陀螺翻屋企，原來我都唔識玩，原來你都連點樣拉出嚟都唔識嘅，咁就無謂啦咁樣咯。但係研究嘅過程咧，其實係自己係咁不斷讀自己咯。係啊，即係又係有30% 興趣，你本來只係30% 興趣嘅啫。你睇下，你越睇你就要解唔到讀㗎。係啊，70、80，慢慢加上去，哇唔得啊，唔買唔得啊。係啊，跟住仲要一嚟又唔得啦，我已經研究咗啦，買入門版係唔啱我啊，滿足唔到我啊，滿足唔到啊，一定要買高階版。哇，咁啊唔同啦。原本我行過屯門碼頭都係諗住買100蚊嘅啫，研究完之後唔得啦，我起碼都要800蚊先落得樓喎。係啊，呢啲真係叫入坑啊！直情係唔係咁以買少少，係真係入咗個坑。哇，重大件事喎，重大件事啊！咁所以係咪應該不如你睇啱你就係咁樣使幾蚊買一個就算咧？即係買個幾蚊，咪使幾蚊買個入門版，都唔好玩嘅，咁就算啦。咁打幾個入門版，唔玩啊！原來係咁樣。不過咧，我成日覺得你玩玩具有一個嘅衝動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咁，因為玩具始終都係喺無論係而家即係以前就話小朋友，而家連大朋友都係噶嘛，都係一個好好嘅心靈陪伴嚟嘅。即係我覺得係，絕對係。係啊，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有翻一個好嘅即係心靈伴侶啊嘛。即係玩具係其中一個幾好嘅，大家不妨買多啲咁樣。好，如果大家希望傾動漫繼續為大家傾多啲唔同嘅動漫周邊或者玩具資訊嘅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 subscribe、share， 俾個 like 同俾啲 comment 我哋，因為你嘅支持對我哋好重要嘅。可以嘅話，俾多啲支持我哋，請我哋飲杯咖啡或者食個早餐都無任歡迎，最緊要隨心隨意就 OK 啦。總之就係要靠你哋嘅網絡話俾身邊嘅人聽，有傾動漫呢個 YouTube channel 喺度，仲有我哋嘅 Facebook 面書專頁，我哋日日都會同大家傾動漫嘅。下次繼續再傾過啊，拜拜，拜拜。